全方位透視各種詐騙罪案，令匪徒無所遁形。詐騙照妖鏡。翻嚟我哋今日星期二下晝3點14分，即係2026年嘅5月26號星期二下晝3點14分嘅詐騙照妖鏡時間。直播室裏邊今日除咗我陳傑邦，都有拍檔 Lawrence 胡以軍嘅 Lawrence 你好。你好，大家好。嗱，我而家電話裏邊咧有一位嘅聽眾咧，佢又啱啱新鮮熱辣有一宗嘅詐騙案啊，嗱聲想同大家分享啊，所以唔好嘥佢時間先嚇，同佢傾下先。楊生嚟嘅 ，Hello， 楊生你好，楊生。哇，邦子啊！係呀，請講啊，楊生。你好。哇，呢件真係新鮮事啊！今日我覺得自己好忙，一早出去約好晒。其實呢單嘢係完全你係唔知唔覺啊，想詐騙都唔緊，唔係咁簡單嘅啫。係。咁你知啊，我係做錄影嘅，如果大家知我咧，叫做 Billy 啊 ，OK？ Billy 哥，原來你係。我係做錄影同即係製作噶嘛，係。咁佢琴日咧就已經打電話俾我，即係而家有間學校，佢話要做畢業啊，因為畢業時候啊嘛，咁我喂信嘅喎，咁梗係約好晒時間就見佢啦嘛，咁啊預早出發咧，佢話唔得，又唔使咁早啦，2點鐘最好，哇呢個時間幾好喎嚇，好好，咁啊應承咗佢。原來佢之前咧，我同佢個來往我唔識佢嘅，姓李嘅，咁咧佢叫做李老師。咁我哋想介紹你，之前有個老人家影開影得唔係咁好啦，就揾你啦 Billy。咁其實我都係老人家嚟㗎啦嚇，我已經有啲奇怪嘅，點解因為老人家就唔得嘅咧？咁啊跟住好，我同佢有來往，就係電話，就係想見佢嘅啫。點知今朝早一早打電話嚟要改變佢，我話你係咪改變時間？佢話唔係，突然間呢間學校需要啲床墊。咁啊，佢係要60張喎，OK？咁都幾犀利喎嚇。咁我60張咁啊點啊？咁唔關我事啊！佢話咧，佢個廠家同呢個校長咧有啲即係傾唔埋啊，有拗撬係做唔到嘅。你可唔可以幫我忙？我話咦，我今日2點鐘見你㗎咯喎，咁有咩嘢幫忙出聲啦？佢話冇嘢，我而家打錢俾你。佢嗰度報價幾多錢？個差價咧，我俾1半錢你。一聽落去，哇，有2000幾蚊賺㗎喎。如果第二個人都叮一聲嘅，因為我咧就唔缺錢嘅，你明㗎啦，講笑啫。咁呢啲不義之財，我又唔係做生意，關我咩事啫？你影相就揾我就算啦，係咪？係。錄影。你冇理由俾一筆錢我咁樣嚟賺㗎，咁我都覺得有啲奇怪啊！算啦，我話我2點鐘見你傾掂佢啦。佢話唔係喎，今晚要4個鐘頭之內要搞掂喎嘛，聽日有人嚟驗床，你知嘅政府唔俾佢嘅，係咁講。OK， 好啦，咁都信佢，咁啊準備做㗎啦。咁啊你打錢過嚟啊，佢即刻打到俾我，我一望，哇係喎，即刻俾到13,000蚊我喎。呢樣嘢要注意啦。本來我仲猶豫緊嘅，哇13,000蚊到我帳，梗係查下銀行有冇到咯。其實冇到嘅，佢已經截個圖俾我。如果正式到錢嘅咧，我知道咧嗰個就黑字出嚟白底嘅。佢呢個咧就呢個 JPEG 嚟嘅啫嘛，截圖我收到13,000當我。呢樣嘢真係呃嚟㗎，你千祈唔好話，唔好貪住得個平。不過橋唔怕舊，不過我未聽過有咁樣直接俾我咁樣做法。咁我就馬上。即係今日遇正佛啊！佢飲茶嘅時候撞見一個老友，佢真係俾人呃咗。佢即刻發咗3,000蚊俾佢，佢話：佢當其時有錢啊嘛，原來啊嘛。咁佢個故事講得好好嘅，仲要喺唐人街一個地方學校交貨嗰啲床墊啊！我話你啲床墊點樣運過嚟咧？你係邊度咧？佢又講唔出，佢講佢用國語講呢個唔知咩名。原來最尾佢發俾我就係 Cam 發貨4個鐘頭內即刻過嚟，你就交住3,000蚊訂金，咁啊我一路都冇拆穿佢啦，我覺得唔妥。呢個人即刻就同我講，佢呢個係騙局嚟嘅。哇！俾晒啲資料我睇，真係有呢件事啊！叫做床墊詐騙啊。OK， 床褥詐騙。我有錄音㗎，如果想聽下佢講嘢都有㗎。好，即係我職業病嚟㗎嘛。OK。如果有機會要聽嘅咧，我可以發俾佢聽㗎。好啊。聽下佢點樣同我講，咁我聽啦。我話你不如咁啦，我會未收錢喎，咁我3,000蚊又唔夠，咁點咧？你啲老細啊，你同我講啦，講廣東話可唔可以轉翻？你唔夠錢，我可以講價，你平啲俾我得啊，係咪？你嚟攞訂，咁即係幾錢啊？總之你幾多錢我俾佢啫。其實佢就呃你3,000就3,000，呃唔到3,000，200都殺嘅。咁我冇講價㗎，我知道唔妥啦，即刻收線。咁啊2點鐘嗰個開文咧就冇咗啦。一路都唔打電話俾我啦，本來我約咗佢2點鐘喺間學校度見啊嘛，喺北灣喎，有晒地址啊，有晒學校嘅校長嘅名啊，記住啊，呢啲係貪字得個貧，千祈唔好貪，得啦 ，OK， 好，就呢件事啦。Very good， Billy， 有冇聽過？我冇聽過，第一次聽。多謝晒。好，多謝晒你 Billy。你個節目真係
我俾你聽嚇，OK。好，多謝你。今日親身上陣，你親身上陣。OK，very good。親身上陣，好。係，多謝曬飛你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多謝班主，拜拜，拜拜。全方位透視各種詐騙罪案，令匪徒無所遁形。詐騙照妖鏡。翻嚟我哋詐騙照妖鏡嘅時間啦，咁啊，首先好多謝阿 Billy 啊 ，Billy 咧佢係專嚟做啲錄影製作嘅咁公司嘅負責人嚟嘅，咁佢今日咧就好有嗰種嘅即係衝動，佢話佢自己咧幾乎咧就上當，咁其實成個嘅事件咧，如果我冇聽錯或者阿 Lawrence 亦都冇會議，大家你冇會議錯咧，就佢其實就話佢本身係接咗一張 order，就由呢間學校咧北溫嘅，有埋地址、有埋姓、有埋名嘅，就話俾佢聽咧，某一日咧就喺下晝2點鐘。約你咧就嚟到同我做一個畢業典禮嘅錄影，OK 咁佢做呢行啊嘛，咁佢咪接到 order 咪梗話 OK 啦，咁喺全程喺電話溝通嘅，人都冇見過嘅，咁佢話對方咧就自稱係李老師，即係你嘅老師，唔係我老師，係你老師，咁佢咧就話同佢一路咁樣傾開，咁啊先頭咧就係因為佢以前都有開人幫佢做嘅，但係而家個個都老嘢嚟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就揾個新嘅，咁跟住阿 Billy 咪話咯，我自己都老人家啦，又揾我咁，咁佢就跟住同佢講咧，就話約好咗2點㗎啦，咁啊預備好晒，準備要2點鐘要出發嘅時候咧，點知嗰日朝早佢就收到呢個李老師嘅電話，就話咧唔得，我哋今日咧有啲事情咧要改組咗，咁但係咧我哋學校咧亦都咧要 order 咧60張嗰啲床墊，係咪？咁呢個床墊咧，咁嘅嗰個校長咧就話佢同呢一間嘅床墊嘅供應商咧就有啲唔咬牙嘅，可能即係話佢價錢係啱嘅，但係佢唔係好中意同佢溝通。咁佢就話不如你幫我出面去攞啦，同佢落訂啦咁講60張床墊，咁啊總共咧就係幾多錢？咁啊加埋咧就已經13,000蚊嘅。咁啊13,000蚊咧，佢話嗰個校長，我會打錢落你俾你個戶口度㗎啦。咁你總之你同我去攞啦咁。點知話13,000蚊未到，俾咗3,000蚊訂佢。咁佢就叫佢你攞住去訂住先啦咁。咁佢咪即係攞咗呢個消息，佢就睇下個圖係咪真係有13,000蚊入咗個戶口度。咁佢話喺個電話度咪話俾你聽，佢睇到個圖，佢話佢知道個圖一睇落去，知道係嗰啲。即係嗰啲叫 JPEG 圖，JPEG JPEG，即係話呢個 JPEG 圖咧，唔係一個真正由呢個嘅Interact 啊嗰啲銀行嗰啲發出嚟俾佢嘅，係有人咧截圖咗某一啲嘅圖，改咗啲嘢，然之後就俾佢睇嘅啫。咁佢話呢樣一睇佢就知假嘢嚟嘅喎呢張。咁佢再自己銀行嘅戶口度 check 係冇收到錢嘅。咁佢知道咧唔妥啦。咁佢跟住就叫對方就去訂床褥嗰個床褥公司就話：喂，咁你要訂你落訂先得㗎，你要攞60張喎咁。佢唔係啊，我60張攞咗，我仲要驗㗎喎，因為佢要俾衞生官驗過先得㗎嘛。咁所以咧，諸如此類搓嚟搓去啦。佢話：咁唔得，你要落訂我先俾得你去驗㗎咁。咁所以咧，佢就somehow咧，佢就話有3,000蚊咧。佢話嗰日佢有一個嘅 deposit 3,000蚊俾佢。咁佢咧就咩2,000幾蚊啊？對唔住，2,700啊，2,700。咁佢話2,700呢個係俾嗰個床墊公司。咁啊床墊公司話：你攞錢過嚟啦，你又俾訂我就幫你送啦咁。咁其實呢個嘅故事成個嘅構造咧，就係嗰間學校虛構，嗰間床褥公司又虛構，係中間呢2條友係扯貓尾，就係氹阿 Billy 落搭，即係自編自導自演，就揾你做雞仔媒人，係啦，揾你羊股。我呢啲咁嘅騙局都聽過㗎啦，即係以前都好似聽過啲咁嘅嘢㗎啦。有，不過係唔同嘅唔同嘅貨品，唔同嘅程序，不過一樣都係。其實即係當你如果遇到啲咁嘅嘢，你第一件事諗下點解揾我去做啫？係嘛？你點解要做啲咁嘅嘢啫？我真係唔係好明。佢話佢呢個校長同嗰個床褥嘅老闆就唔啱話嘅。你嘅事啊！即係老實講，佢要困你啊嘛，佢要揾個藉口啊嘛。係嗱，即係好可能佢就駁你，即係想做呢間生意嚇，想去同佢做錄影。幾多錢都唔緊要啦，嗱啲錢俾你講平啲咪你攞啦咁。係冇理由嘅意思，冇理由嘅，根本上係。嗱呢樣嘢咧，其實有少少類似一個叫做手法係咩咧？就係有睇面書都係嘅。你賣嘢，你賣個 sofa，你又要賣800蚊。咁你同個對方講就800蚊啊嘛。我同你講掂咗㗎啦。咁啊對方就話800蚊得，佢話我而家俾錢你，佢就唔係俾800蚊你，佢俾夠
2000蚊你。2000蚊裏邊800蚊係你嘅錢，但係嗰剩翻嚟嗰1200蚊咧，我嚟做運費。你攞咗啲錢咧，你又安排一間公司，你又運嚟俾我。係，呢個咪道理一樣啊？係一樣啫，即係有陣時你揾份工嚇，你有份工啦，不過你唔知要俾幾多錢咧，去買啲唔知乜乜乜啊，或者係進修啊，一科個科目，即係諸如此類啦。總之咧，你都要攞翻啲錢出嚟嘅咁樣嚇。但係俾你嗰嚿錢咧，大過你攞出嚟嗰啲咁嚟氹你。係啦。咁我諗呢啲都係即係出埋同一個帽㗎啦，同一個帽嚟㗎啦，係啦，即係咁。但係即係你諗下，我諗即係如果我當任何一個人遇到啲嘢，你先係諗下點你要咁做先啊？第一唔關我事，第二對我又冇好處嘅，可能有你以為有好處嘅，但係根本上就係假嘅啫。咁呢個就係睇下你對方嗰個人會唔會中佢啫嘛，中佢計啊！即係我頭先講個家私賣家私嘅話就，喂，你有1200蚊落咗袋嘅喎。即係佢800蚊俾你噶嘛，咁有1200蚊落你袋噶嘛，咁你以為真係嗰2000蚊真係落咗你袋噶嘛？事實上嗰2000蚊冇落你袋嘅，係啊，你只不過就係話俾你聽，我會有張 check，甚至乎俾咗你，你收到 check 你先做都得嘅。咁你嗰2000蚊你攞咗落袋度，你梗係入銀行㗎啦，入銀行嘅唔係即刻過數㗎嘛。係啊，但係你銀行自己唔止有2000蚊喺度㗎嘛。係啊，所以呢啲咁嘅嘢都出現過好多次㗎啦，出現過好多次。咁但係我諗大家都要小心啦，係嘛？呢樣嘢聽起嚟根本上係唔係好合理嘅，你就唔好做啦。照鏡嘅時間咧，今日係禮拜二嘅下晝3點35分啦。咁啊，直播室裏邊今日除咗自己嘅陳健邦，都係拍檔阿 Lawrence 胡以軍嘅。咁啊，即係呢類咁樣頭先阿 Bailey 嗰個聽眾所提出嚟嗰啲咁啊所謂問題啊、詐騙啊嗰啲，同我今朝早傾嘅南加州個女長者俾人啊，即係同出一轍嘅，都係氹到你開心。嗱，我諗咁喎，即係有陣時好可能咧，即係被騙嗰個人咧，嗰個所謂受害人咧，覺得係值得嘅。如果覺得係值得，即係我老實實，我開心啊嘛，係嘛？即係我有錢，你氹得我開心。咁啊，其實老實實，你諗下錢攞嚟做咩？錢都為咗自己開心啫嘛。到或者嗰個年紀買粒鑽石、買件靚衫或者買架車，對你都冇咩喜悅㗎啦。而呢個咁嘅人可以氹到你，哇！日夜都開心，好似真係成個飄下咁。嗱，你明知俾佢呃嘅，我諗你都制嘅喎，你制唔制啊？咁個過程好享受啊嘛，係啊，咁咪冇問題嘅，當錢買享受翻嚟。係啊，即係當你去買粒鑽石啫嘛，你買粒鑽石買翻嚟都係咁噶啦，係咪？鑽石就唔識氹你啊嘛。係啊，呢個日氹夜氹，咁係喎，你係呃我乜唔緊要，咁有乜所謂啫係咪？唔緊要喎，呢個世界係咁嘅啫。絕對同意啊嚇！好啦，聽下呢位劉太有啲咩分享啦。Hello， 劉太你好，劉太。哎呀，你哋好。你好，劉太。咁咧Hello， 係，我想講翻咧，頭先你Bailey 係咪？係啊。係嗰個 case 咧，實際上真係啲嘢真係快嘅，喺香港走咗過嚟㗎啦。係咩？喺澳門都有嘅。咁咧直情咧，你就睇到東張西望已經報過啦。咁情況同佢一樣㗎啦，就係喺嗰啲。嗰啲商戶啦，就係譬如水電工啊，或者係舞蹈老師啊咁佢通常就接觸呢啲商戶啦，就係要求正常嘅服務啦。咁跟住咧就好似佢頭先咁講啦，咁費事再講一次啦。咁佢就有點樣去防範咧？咁有3點。第一點咧就係核實身份。核實身份咧就係佢如果話佢代表即係佢係乜乜學校嘅。咁咪 contact 嗰間學校咯，睇下係咪佢哋係咪有需要呢件事咯？係咪有需要影相或者需要有舞蹈老師或者表演咁？第二咧就係拒絕墊資，即係預先幫佢俾錢，即係拒絕做呢件事。第3樣咧就係確認收款，收款咧就唔好睇截圖。即係佢通常俾張截圖話我俾咗錢㗎啦，過咗數㗎啦。咁咧呢個咧就唔好用，即係唔好靠呢個嚟認證咯。咁就即係呢幾個 points 啦。咁喺香港嗰度咧已經係即
係警察嗰度又報咗，然之後東張嗰啲又出咗嚟哇咁所以咧真係傳得好快咯，我覺得。OK，估到呢度即刻有人揾食㗎嘛，揾食。全方位透視各種詐騙罪案，令匪徒無所遁形，詐騙照妖鏡。